我哋有歡澤。O K， 我唔會 cut 㗎。嚟講，我哋今日咧就有我哋嘉賓靚榮，我哋今日嘅 Y 鳩你。又係識咗成20年嘅人啦，呢一個。係啊，我知道佢係20年，我唔識佢咯。我識咗佢好耐咯，好。唔係如果頭先睇翻相就我哋講緊我同佢識嗰陣時就係最早咯，係嘛？係都係燒人㗎啦，燒人係咯。冇錯冇錯。我哋咁多年我哋係空白嘅 dead 咗 air，係我哋係冇乜點聯絡嘅。中段少，頭段都 friend 㗎，同佢同長差嗰時。其實只係佢，我哋大家有揸電單車咧，繼續落去咧，其實就會啫。我試過有時有遊車河集地點見到啲已經係冇再揸電單車，走嚟 say hi 咁咧。有，都係佢哋有。點解你話唔揸咧？話危險喎，有大有細喎，唔揸電單車啦咁樣。我成日覺得整定嘅呢樣嘢，你真係要同觀眾講下。成日話咩揸電單車危險，嘥撚氣，屌你！要死啊！揸坦克車撞撚死你啦！講真。啊呢樣又冇錯。係咯，真係嘥撚氣啊！我都認呢啲，我覺得整定嘅。不過黎明嗰時就嗰期早期係同你好 friend 嘅，我記得同長差佢哋成班一齊玩。係。因為佢係一個跆拳教練嚟嘅，好撚犀利嘅。係啊，我都係去睇佢。呢樣我知啊，喺 Facebook 個大頭咧，嗰隻腳咧咁樣。好勁㗎佢，普通好似係日普通嘅片頭嘅，喺沙灘度踢嗰啲咧，佢好堅嘅。因為我嗰時啊，講緊10幾20年前，我覺得跆拳係得個睇字嘅啫，啲腳好靚啊，好犀利嘅。跟住佢就變咗俾我睇，佢話你舉嗰隻手俾我睇下咁樣，咁我就舉啦。唔知轉咗幾撚多個圈啦，跟住啪一聲。我係 feel 斷撚咗骨咯，隻手我 feel 到。唔誇張。我痛一個禮拜，起碼講真。嗱，如果你又介紹下跆拳道，好似輕輕講下啦。好。咁佢其實係腳法靚。咁咧，但係如果你哋打開泰拳啊，或者自由搏擊啊，依家綜合格鬥技嗰啲咧，其實講真係唔夠佢哋打嘅。即係我哋係踢落去好有美感，但係如果講腳法咧，我哋係專業嘅。唔係，但係好撚痛。但係你話埋身肉搏戰咧，就其實就始終都係斯文少少。因為你太腳有爭失啊嘛。係啊，同埋佢比賽限死咗你個規例啊嘛。嗰個跆拳係靚係型嘅。我一日整翻個台。我哋話呢個泰拳教練對呢個跆拳教練咁啊，知結局㗎啦。阿軍佬啊，我揾啲小朋友嚟。俾人揸拍板，企唔同嘅角度係咪？呢明話你打贏咗我啲咧，軍佬派個女學生嚟啦。我揾啲小朋友嚟啦，唔好搞。唔係佢之前個契妹都係玩跆拳㗎嘛，係嘛？我記得。係玩過下。係咯，我識佢契妹嗰時都係玩跆拳嘅嗰時。你都識過下嘅。誒，就咁而家即係同契妹嗰啲佢都識過下。而家跆拳道係繼續打定係做其他 pose 嘅嘢咧？你講我啊？係啊。你講我每日都有教班嘅，教班但係依家個普遍係教小朋友多啦。但係都我係啦，但係我啲即係我啲徒弟啊嗰啲都有選手嘅，都有啲係選手打比賽。你唔打比賽㗎啦，而家。我咁嘅一把年紀點打比賽？冇所謂嘅。去睇我打嗰陣時，我都係都10幾年前喎，都廿幾廿多蚊㗎啦，你睇下。係咩？但係其實我有時見啲咩親子班。點解阿媽又黑帶，個細路又黑帶咁勁啊？我又冇玩親子班嗰啲咯，考試嘅啫嘛，去打嘅啫。但係要好長經歷先可以考到條黑帶喎。其實如果一般，如果你真係勤力練，譬如你個個禮拜練都4-5年啦都。哇！4-5年。即係佢計有啲時間嘅。咁啊有參差啦，有啲好快。你要磨練上嚟有獎㗎嘛。2-3年都有啲好快，咁啊即係好參差嘅嗰對。考咯，考試顏色帶咯，有顏色帶就有10級咯。有啲咩？顏色帶有10級。踢呢塊板，踢嗰塊板。唔知啊。你如果專業啲講，你有腳法啦，有叫做套路啦，即係叫做打套拳啦，係啦，同埋搏擊啦，即係搏擊都係一般都係呢啲嘢。而家嗰啲都演變咗啦，黐撚線。你都可以㗎。擺鋪擺翻個零鐘頭，動。擺鋪考唔到帶㗎嘛？你嗰時候識得擺鋪都好大。唔係㗎，好多動作其實電影嘅動作係想用泰拳嘢嘅，唔係泰拳 sorry， 跆拳嘢，因為啲腳啊啲花式多啊嘛，係啊。你睇下宇宙最強係真係啦，宇宙最強嗰啲腳真係全部跆拳道嗰啲腳，係啊，但係佢係即係踢得最勁嘅，真係好犀利嘅真係。我 feel 到你嗰下已經覺得好勁。我都不生難忘啊！嗰一下，你睇我嗰次就即刻打輸啊！即刻係啊！輸咗咩？我都唔記得咯。唔係嗰次係好得意嘅，你記唔記得？
咁咧我都仲有打緊比賽，咁啊有成日同佢出車喎，同阿長差佢哋出車喎。咁阿長差話：你打比賽啊，我哋全部拉大隊，哇！真係拉咗成10幾人，你知啦，佢又就你知佢又有呢啲咁嘅氣勢啊！嚟到我啲 friend 咧就話：哇！跟住佢仲要坐喺我個對手後邊喎，即係我喺呢邊打，我對手喺後邊，咁每個對手有個教練噶嘛，咁佢哋又坐喺我個對手嘅教練嗰度喎，跟住後尾我對手嗰啲教練嗰啲都識噶嘛，好 friend 嘅，哇！你唔使咁啊，嚇死我哋啊！最多咪你知啦，跟住個個又攞住頭盔喎，跟住後尾好幾分鐘打完啫嘛，幾分鐘一打完輸咗啦，跟住佢哋散場走咁樣，成班好食煙好應該對手即刻。我贏咗點算啊？我哋走啊！嗰條友問晒身唔走你啊！係啊！估哇，你班友會飛個頭盔上嚟嗰次係我打咁多年係最好笑啊！真係，佢哋紋晒身揸晒頭盔咁嚟捧場，話呢個邊張戲啊，頭髮又黑超咁樣坐曬喺度。係啊！嗰次真係你見到個對手好快走撚咗，一贏咗落去即刻閃。不過最慘嗰次佢哋嚟捧場係輸鬼咗。我冇所謂嘅，輸贏好，最緊要參與好玩嘅啫，我覺得就冇所謂。你嗰一腳我到今日都咁黑心，唔係乜黑心難忘喎！屌，不心難忘就係贏咗嘅。唔會啊！你扮嘢啊你。唔係真係好嗰個下，即係比我想象中係勁好多。你打關鬥嗰啲旋轉嗰啲。打關鬥有鬼用咩？嗰啲冇用啊！我哋都唔識。你一腳踢落我死。我哋玩開某啲嘢就話某啲嘢。跟住我哋講翻車好唔好？好，我哋翻返嚟。佢架車好靚啊，立令啊，好有心。靚到爆。仲要啱啱攞咗獎。係嘛？係啊！我哋嗰年啊嘛。但係其實個改裝獎唔係我改㗎嘛。攞獎勁啊！誒呢分豬肉嘅啫。嗰次啱啱冇靚車啫，可能啱啱冇靚。我嗰架係Electric街啊嘛，96年佢本來就係本來係行 I 嘅，係啊，後尾我改咗行級。有豬頭嗰隻係嘛？係有豬頭。靚佢話真係靚到爆嘅。佢啱啱我哋先喺出邊咪後喺度講緊，佢話好難放，但係好似又整冇啊，要知音人。啱真係知音。唔係依家調教翻啫，係啱啱新年前就換咗個頭拎，換咗對避震，跟住變咗換咗個頭拎咧，就加翻個孖碟孖鮑魚，佢本來得一個。哦。咁跟住調教翻架車啲嘢咯，因為之前有啲太燉啊，咁佢依家調教翻好咯。換電動拎啊？都係本身佢都係電動嘅，依家換咗嗰個扭紋啲靚啲嘅。哦。呢度條數咁啊，梗係購買㗎。咁啊，梗係嘥咗好多啦。即係依家中意冇得計嘅。係啊。咁你咁快，你諗住放咩？咁你換咁多嘢？嗰陣時唔係嘅。其實嗰陣時就諗住寫下上去，放下玩下，放下玩即係玩下啲人。唔係啊，但係我頭先同佢講啊，話呢隻色咧，呢啲色咧，永遠啲人咧話好靚好靚，哇！你架車好靚啊，影相啊！你架車好靚，影相啊！跟住咧，但係到你真係睇車嚟賣嗰陣時咧，啲人就口爽荷包立係咪？口爽荷包立咯，跟住又壓你價，跟住又睇完又算數嗰啲，影幅相睇完車，跟住好靚啊！不如影幅相先啦，影完跟住主要係嚟影幅相嗰啲咁樣咯，又你好嘅禮人嚟睇，我之前放嗰啲仆佢嘅街全部放飛機啊！屌，約晒聽日 OK 啊嘛，係 firm 實。係咪睇到你個頭像之後？冇啊，我應該冇出頭像嘅喎，我第二個電話嚟嘅，唔關事嘅喎，應該係。咁而家仲有多唔多揸車去玩？有多，依家一個月都揸2-3次到啦，嗰一架就，因為平時揸綿羊代步啊嘛。係好大班人啦，定係還是？有時幾個啦，有時而家都唔同㗎。係啊，而家好少好大班人㗎咯。你哋覺得有大班人有出嘉陵威禮拜哈利會嗰啲㗎嘛？都少，唔係佢依家變咗另外依家新玩嗰班就黑騎啊嘛。黑騎佢哋有時即係黑騎就識咗成班朋友，都多人嘅。咁有時同佢哋喎，係啦，即係我主要就其實我就唔想玩第啲車隊嘅，咁但係嗰班係啲老友咁，大家一齊玩就冇所謂咁樣咯。係啊，老友好緊要。我又好老土啊，我好似成日硬係覺得我係 CU 嘅人，咁我就永遠都係 CU。係啊，所以我又唔想玩第啲車會嘅。CU 真係廿幾年㗎啦，大佬。CU 而家計翻都。其實每一個時間呢個車會一定會
流走嘅。啲人都係大約嗰啲嚟嘅，我覺得就即係可能有啲即係你唔同車隊啊，係啊一定有自己係啊主要是非非結咗婚又玩厭咗，有家庭又玩唔到咁夜。係啊，好多因素嘅，真係好多因素。其實都好多車友好多朋友。唔係我哋咁我哋其實 CU 嗰扎啲人，你有邊度 keep touch 嘅咧？真係。我都仲依家間唔中見到有啲都仲有見面㗎。咪你咯。我好少同呢度都兩個啦，即係你話可粉啊嗰啲間唔中都仲一齊出車嘅喎。我可粉都有。就 OK。佢又係鬧你我抹到架車。係啊，哇！佢次次抹我都同佢講，你可唔可以幫手？哦，good。係啦，呢個長差你都有係咪？長差有，不過長差有時忙啲咯。啊，長差好忙啦，直情。唔係，同埋佢好多時佢禮拜六就有一班 friend，我禮拜六就最忙嘅。咁啊，所以永遠都成日都撞唔到佢。佢嗰架都好靚啊，覺得我見佢而家係啊，朝頭佢都好多嘢玩嘅，得閒又玩車，佢又係中意拍。又係嗰句啦，有錢人啊嘛，又係。我撞過一次丁九，佢係拍嗰個無人機去拍。係咪我喺度啊？你喺度啊？好似啊？佢有一次佢叫我揸架紅色去拍，佢咧佢就帶電話啦，跟住又唔知嗰個 GoPro 啦，跟住佢又帶咗一隻無人機嗰啲無人機，一去不回。但係好笑，就係一模一樣啊！你話見佢喺丁九嗰個車場，跟住佢話嗱呢個好易㗎咋，咁樣升上去啦，嗱揾個電話就得㗎啦，跟住一升唰咁飛咗出去草叢，直到永遠。我睇住佢追都追唔到，跟住後尾嗰陣時6、7點黑咪掹，照下揾唔到佢，唔緊要啦，聽朝我翻嚟執翻啦咁樣。最終執得翻嘅。佢唔記得佢有冇執翻啊，但係好好笑。係買過屌㗎，即係因為嗰陣時錄低佢。去介紹個過程，即係影埋佢究竟嗰個過程，你諗起係好好笑啊！即係你好歡天喜地咁嗱，我呢隻咁樣㗎。嗱一陣咧喺你架車度，佢會自己兜圈㗎。嗱你睇唔睇到兜啊？跟住揈嗰啲又唔見咗，跟住就係佢喺你架車度兜，喺度揾啊要屌。係啊，好鬼好。佢又搞咗個網台㗎嘛，因為佢同阿 Pass 係咯。唔係佢玩車都幾有熱誠嘅。佢好撚有熱誠啦，直頭佢。初我接觸電單車，佢已經改到好撚勁咯，嗰架 Jetstar 我記得佢嗰時，嗰架 Jetstar 已經改到有哇嗰啲貝斯太乜都齊咁樣。係啊。不過遲啲我哋都會請佢上嚟嘅，係啊 crossover 一定要啦，你哋一定會啦，呢啲咁出名嘅大人物啊，出名嘅。咁而家呢架得一架電單車係嘛？依家係架哈利同架綿羊仔咯。兩架。係啊。咁哈利 keep 咗幾耐？哈利啊？應該好耐，記得係。哈利講嘢好得意嘅。應該你會挑戰。延續落去舊時揸架 Shadow 嘅 keep 咁耐。嗱咁咧就由架 Shadow 講起喎。咁咧我點解揸電單車會唔會長篇咧？就唔好快時間，好快，我哋可以加鐘嘅我哋。考車牌第一部車開始講。咁我做緊學生嗰陣時啦，唔知讀 TI 嘅嗰陣時，嗰陣時工業學院，咁啊有個朋友揸啡領好有型嘅，嗰啲哇咩4衝程定2衝程嗰啲啦，咁我有一日就話喂，不如逐個喺葵涌嗰陣時，佢話喂逐個同你哋兜個圈啦咁樣，哇一兜完一坐完佢車尾，跟住又要話乜唔係攬腰嘅咩？唔係啊，搭住個油缸啦，我話跟住好恐怖好危險，跟住一落車嗰下。即刻動嚟，我同自己講，我要考電單車牌，爽係咪？因為你，但係我考電單車牌，其實我唔係中意揸啡領。我考電單車牌嗰陣時，我見到嗰陣時仲係捷記有架 Shadow，太子嗰度就擺咗喺度，跟住我一路哇一見到架 Shadow 就超級中意，我話一考咗牌我一定要買佢，咁即係卒之考咗牌，跟住又冇錢買。一路都我以為你買咗牌，一路都冇錢。嗰個年代哈利係遙不可及㗎嘛。嗰陣時 Shadow 講緊係，嗰陣時架 Shadow 如果新車好似6至7到啦，6至7雞，咁嗰陣時冇錢買喎，咁跟住隔咗8年啊，考咗個車牌8年冇揸過電單車，跟住做嘢揾夠錢啦。跟住後尾我供㗎咋，我都係供嘅，咁後尾我一嘢就去買咗嗰架，就去買咗喺度。咁我唔知道原來佢話得翻嗰架，得翻陳列品嗰架，唔會係仲係8年前嗰部啊？跟住我就好夠膽，我8年掂都冇掂過電單車，就去攞車啦，俾咗錢。跟住我個 friend 仲問我，使唔使揸架私家車陪下你啊？唔使啦，有牌啊。跟住一揸出太子，
唔係啊，二波都唔敢轉，好驚，好驚熬晒，跟住一喺先達嗰度一轉彎就跌低咗，真係低。跟住跌低咗黐住個欄杆，黐住個欄杆又拱唔起，拱極都拱唔起，跟住後面個的士係咁撥。跟住的士佬同埋唔知有個街外人幫我搬呢架車，實有人幫嘅呢啲人。跟住我住大埔嘛，我問又要經獅子山隧道喎。即係你跌車嗰時係攞車嗰日。係啊，攞車嗰日0公里嘅啫，0公里0公里就爛咗個倒後鏡，跌咗個倒後爛咗個倒後鏡，車通。冇護架啊嗰時係。跟住諗緊點樣？係啊，跟住諗緊，跟住拱翻起佢就驚驚地諗緊都要揸翻大埔擺低佢先啦。再轉波啊，咁樣係嘛？跟住後尾去到獅子山，我都唔知係咪2波3波咁慢慢流翻大埔。係啊，我話驚到我。咩色啊嗰時嗰部係？嗰陣時黑白咯，啲係米色嗰啲咯。因為好多隻色㗎嘛 Shadow 我記得有啡有藍有紅咁樣㗎嘛，好似係嗰架 Shadow 最終 keep 咗幾耐？應該陪伴咗好耐㗎玩咗。係我係揸香港最耐 Shadow 嘅人，我揸咗16年，揸到20幾萬公里。哇！由新車揸到20幾萬公里。係開波翻係零開始㗎。零開始啊！啊新車又就999跟住去到零。但係嗰陣時就好熱誠嘅，成日出車嘅。即係你話一個禮拜翻埋工咧，一個禮拜係啦，翻埋工啦出得。係啊，我大埔翻灣仔，我日揸來回都揸，除咗落大雨我唔揸，就日日都揸嘅。keep 咗咁多年，係啊，跟住之後先至換架哈利啊。係啊，跟住就揸到佢殘咗啦，跟住後尾我都冇買啦，俾咗個 friend。俾咗個 friend 自己玩下咯，再升級啦，係啊，跟住就換咗哈利咯，再玩低啲咁啊，之後係啊，啊 Shadow 400幾轉 Shadow 750啊，唔係啊，佢買緊哈利翻嚟就係想要翻嗰個花，跟翻嗰個 Shadow 係喎嘅花嘅。開頭買第一架係乜嘢啊？我唔記得咗 Softail Deluxe， Softail，咁個樣係一模一樣嘅，又係闊太，原裝喉，仲要嗰架哈利原裝喉。鋼線鈴原裝喉，但係冇聲嘅架車係直頭係好油嘅。係啊，我揸住嗰陣時啲人話你冇 feel 啊，買架同 Shadow 一模一樣又冇聲嘅，我又覺得幾型啦。Softail 嘅鋼線應該叫 Heritage，唔係Heritage。我嗰架叫 Softail Deluxe，係啊。後尾佢又改咗高太。後尾就改咗高太兩，我話一定要兩條響喉啊！響喉係好緊要嘅，跟住嗰架 Deluxe 都揸咗9年。哇！唔係因為嗰陣時買嗰個車主幾好㗎，佢4000公里咋架車，買翻嚟嗰時差唔多成9成幾新嘅，新。佢假日車啦，佢嗰啲啊。嗰啲又係幾架，唔知幾多架車嗰啲咯，車場幾多架車。幾個月喐一次出嚟，乖都行。咁好啊，呢啲好喎，呢啲車。抹一抹就揸1-2個月，揸一兩個月揸一次，跟住抹一抹。呢啲一定新淨啦，呢架車好靚啊。係咯。係啊，嗰啲唔怕買。我而家嘅都係㗎，就係鬼佬二手買波，又係假日車，勁新淨我去睇車嗰時。你係一攞車就跌車喎？唔係我跌，個鬼佬跌，唔係我跌，我冇跌。嗰陣時同我哋遊車河咧，即係癲到係你玩要有入油㗎。成缸油冇晒，係啊，要 feel 㗎。我哋出夜車邊度有啊？翻到屋企夠晒添啦。所以我而家咪買呢啲車可以入咁多油，唔使射你，玩2日都得啦。而家個車好鬼貴。跟住架高太揸咗9年，咁咧嗰陣時就開始好想玩啲豬頭大雪櫃嗰啲。啊，咁一定玩。係啊，咁啊諗住，咁啊咁啱撞到呢架喎，撞到呢架嗰陣時，即係整車個師傅都話呢架車冇問題㗎，你話你一出去一定中意㗎咁啊！啊點知一出去，佢一望架車，神推鬼擁就話：得啦，你落幾多錢訂啊？咁啊，得啦，幾多錢訂咁，即刻就要咗，即刻就要咗啦。呢架真係靚嘅。諗住買完呢架雪櫃，跟住就放呢架高太，點知就疫情。哦。一買完架紅色就疫情，跟住嗰陣時又孭住咗2架幾年玩。2部都蝦你喎，仲要。後尾過完疫情冇耐先賣得翻嗰架。其實你而家呢架唔賣㗎啦。呢架依家應該都唔會。買呢部好，呢部因為咩好？投資太多落去啦。係啊，即係整容改裝加埋都。你又冇得可以抬高個車價，抬高個車價冇人嚟睇㗎嘛。係啊，一路 keep 落去都中意。係啊，係咯，呢部 OK 啊。你都知啦，你車價連改裝，你唔會諗住你買得翻呢價錢㗎啦。大家玩車係啊，冇啊，冇得計落去呢啲啊。係啊，咪中意咪得咯，依家都係。依家都會 keep 住玩車㗎嘛。係啊，呢部真係正，呢部都係 keep 落去㗎啦。我哋繼續，飲杯先。繼續我想問下咧，揸車揸到揸電單車嗰啲啊，我哋佢揸電單車揸到行唔到路。揸電單車嗰啲係咪其實都係好浪子嘅咧？
應該係咪咁啊？我唔係，有冇你咁浪子啊？我唔浪子，因為佢我唔浪子。佢啲單身漢多喎，識啲朋友都仲係單身嘅。你有啲隱喻喎，咁樣講。幾時抽飲啊？唔係喎，喂。啊，原來幾多蚊㗎？其實我玩 CU 車會嗰陣時係我經歷過先至有女朋友嘅嗰陣時。後尾先嗰時我都冇乜記憶，係咯，咯。咩事啊？我玩車隊嗰時佢咪好似冇經有。喂，總之車有嗰時未識啊！係啊，嗱有嗰時未識我睇到㗎。識你。長期佢都係好似一條友嘅都係。知喎，試過嘅聽過多嘅。係咯，唔明點解啲人話揸電單車好有型，但係點解我揸極都？喂，你好型㗎啦！你又夠高大又剩，你諗下我哋啲成粒薯仔咁揸住架車，大過我嘅仲成。阿富哥係我識咁多個梗係唔係啦，最多唔得啦，架車度嘅。係啦，唔怕講嘅，最多尾座係我，但係冇一個係我嘅，仆街。係啊，冇一個係我嘅，淨係坐完就走㗎啦，係啊。東華山你唔記得第一次識你已經咩？咩嚟啊？第一次識坐後面唔係佢嘅，我想掌佢都會有人掉嘢啊！嗰度有我啲 fans 啊！第一次識你已經兩座位㗎咯喎，你不嬲都揸開。咪就係有好多都係唔關我事㗎嘛，最慘就係好多唔關你事嘅，係好多都唔關我事。我就係見阿富仔咁樣嗰陣時，先成日跟住佢玩嘛，諗住咁就仆街啦！原來流嘅呢條友，成日跟住佢玩，有咩游水可以舐舐啊嘛？咁梗係通常冇得講嘅。你即係其實你揸電單車你想坐嘅，即係後座梗係女啊，咁想嗰條仔頂住你咩？仔我唔撚車啦，真係你唯一跟佢玩想有尾座嘅咪？趁佢落車吹出嚟戒冷佢尾座咯，都照坐㗎。唔得，後尾我發覺唔得㗎，因為佢嗰啲係中意呢啲碌㗎，係嘛？係我哋呢啲碌唔掂喎，我哋呢啲。係啊，所以唔會。即係其實又係啲你要睇啲女性都有級數嘅。係啊。初嗰啲係中意揸電單車啦，跟住就後啲咧中意一啲可能打拳啊、踢波叻啊，再前啲咧中意 Batman。睇下，炒翻個 Batman 呢段環節俾你睇啊！咁啊要睇下先知。School, it was guys with earrings. College, motorcycles, leather jackets. Now, black rubber. 真係唔了解啊！嗰時都我哋成日有沙灘，又成日出㗎啦，嗰期都。嗰時叫咩？爆音組啊嘛，嗰陣玩完通頂，跟住你又食個早餐，係咯。大家咩又恰一陣晏晝又唔知又話去。係啊，水鬼隊係嘛？去沙灘拼嘅嗰時佢都好揸得下喎，真係。我得㗎，我而家都仲得㗎。唔使煩㗎，佢玩精嚟㗎嘛，你唔夠佢玩㗎啦。你一識咗就係輪石小組啊嘛，你係啊，阿大嚿石啊嘛。阿叔係啊，大嚿石啊，先陣時好嘢啫，食宵夜嘅嘛。唔係啊，佢好撚砌得㗎，佢都由頭踩到尾㗎，同你。你同佢玩到半夜三更，跟住佢眯埋眼敲一敲，跟住係咯，去邊啊？你有冇捉住到佢啊？我上幾次本來有約佢嘅，後尾咁啱兩次出嚟，佢都話唔知架車冇電定乜嘢。佢仲係750啊，揸緊因為咩啊？我唔知啊，佢唔係啊，佢揸好多唔同嘅車啊。咁多年前，佢未必係揸。你睇下佢都揸16年喎，可以接到嗰架，幾多個？佢未必係揸初把㗎啦佢。嗯。我以前都唔中意揸綿羊嘅，我後尾依家都發覺做嘢太方便。我都係唔中意，所以我而家開工我都揀腳車，點都要。腳車都要有波車，我唔揸綿羊真係唔中意。同埋依家如果調翻轉揸架巡航攞嚟代步就好難拍。嗱，辛苦啊，拍唔到啊！依家辛苦啊，代步真係辛苦。一 touch 起又走啊嘛！你真係依家唔係講政治嘢喎，真係抄得好金啊！真係直情黐撚線。嗰啲係我已經咧匿埋喺啲咧樹蔭冇人行嗰啲位啊，冇得搏㗎，都抄啊！佢黐撚線嚟㗎，而家佢係冇辦法嘅跑數啊嘛。係啊，黐好嚴重啊！依家有時焗住你拍你綿羊有時租你都要拍時租啊！真係。係啊，都係嘅。係啊，真係時租都要拍，冇辦法。垃圾，唉，真係屌垃圾。好，我哋再飲杯先。好啦，我哋又嚟啦。飲完咧，我哋今日就拜拜啦。係啦，又係眨下隻眼。係啊，今日咧我哋又覺得呢明都可以開第2集啊。咁啊，仲有好多嘢未講嘅，其實好多人係咯。講下富仔都講。唔好講啊，講你今日你係嘉賓嚟。下個月就清明啦。好，我真係講佢哋。咁啊，follow 撳鐘仔，撳鐘仔，點讚，係啦，點讚，耶！記得。有冇？我哋會長有冇咩埋尾講？係啊。有咩可以寫低喺個 comment 我哋啊？係啊。呢條友啊，係啊，屌啊！講嚟講去啦咁啊。呢條友啊就係識飲嘢啊。OK。
好啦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好，拜拜。